最正啊！圓形浴缸。點解會冇人咧？成個泳池得我同屋企人就係因為應該係啲水實在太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， 趁住復活節假期，同屋企人同埋朋友一齊返嚟深圳玩。今次呢就係嚟咗深圳嘅觀南湖，我哋 book 咗喺地鐵觀南湖站一出就到嘅 Hardwalk Hotel 岩石酒店住3日2夜。Hello， 今次住1017號房，而家入嚟 room tour。首先入嚟呢度咧就有擺行李嘅位置。跟住就入到嚟房間，呢度有張雙人床、電視、書台，跟住呢度仲有個 sofa， 對正對面 MH Mall。好，跟住重頭戲，哇！睇唔睇到呢度行1級樓梯上嚟？哇！好大個浴缸啊！呢度仲有個凳坐，最正啊！圓形浴缸，呢度洗手盆位置，企缸，入面呢度就係 toilet 啦。簡單嘅 room tour 啊！呢間酒店實在太正啦，所以咧今次呢條片啦，主要咧就會係介紹翻啦酒店嘅設施同埋活動。話咁快咧，所以就嚟到第2日嘅自助早餐時間。早晨啦，話咁快就嚟到第2日啦。今日咧就嚟到 Hardwalk Hotel 食呢個自助早餐嘅。咁頭先啦出咗兜個圈啦，食物選擇其實唔係好多咯。咁但係咧人啦客人嘅數量啊都幾多。咁而家即刻睇翻個自助早餐先。而家影一影翻俾大家睇呢一個自助早餐咧有啲咩食物啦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咧呢一個自助早餐嘅食物嘅種類啦，唔算真係好多，而味道咧都唔係話好驚豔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以一個親子酒店嘅角度嚟睇啦，咁其實我都收貨噶啦，我都覺得非常之滿意，亦都好啱大人啦、小朋友食嘅自助早餐。我今次咧就嚟呢度住3日2夜啦，而我買嘅 package 咧就只係包房嘅啫，就冇包自助早餐嘅。咁所以咧我就係要自己額外俾錢啦嚟呢度食自助早餐噶。咁咧佢嘅精髓就係記住，你一定要早1日就已經咧要買定呢個自助早餐，你唔好 walk in 入去，因為咧早1日嘅話咧，咁大人嘅收費咧就係100蚊人民幣啦，1.2米樓下嘅小朋友係免費嘅。如果身高1.2至1.4米咧，收費就係60蚊人民幣。呢一個咧就係你早1日買定第2日嘅早餐嘅價錢。如果你 walk in 嘅話咧，就唔係呢個價錢噶啦，就會貴1折噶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留意。我哋一行7人啦，就住咗2晚嘅，而我哋咧2日都選擇翻啦嚟酒店食呢個自助早餐。其實咧酒店對面咧已經係 MH Mall 啦，係有勁多嘢食嘅。只不過咧我哋咧就比較懶啦，就諗住咧唔緊要啦，橫掂都咁平，咁就喺個酒店入邊度食啦。食完又可以參加下酒店嘅活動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啊，究竟會去對面嘅商場嗰度食早餐啦，定抑或都會揾一日試下酒店嘅自助早餐。佢呢個咧食自助早餐嘅地方咧都大嘅，不過咧但係一到假期咧啲房咧就會爆晒嘅時間咧，就真係未必能夠容納咁多人。不過咧佢哋都好好嘅，就會即刻啦開埋對面嗰個宴會廳嘅，咁所以咧都唔使話擔心咧，如果咧人多嘅話咧會食唔到早餐咯。不過可能你就會坐咗喺宴會廳嗰邊，咁就變咗啦，就要行遠少少翻過嚟呢邊攞嘢食啦。成個自助早餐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咧就係腸粉啦。但係咧你係見唔到嘅，因為咧佢淨係得個牌，跟住咧就同你講啦，就係咧即叫佢即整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嚟到嘅話啦，都可以咧同個廚師講啦，就係咧想要一個即製嘅腸粉，咁佢咧就真係會喺你面前嗰度製作嘅。咁我係覺得啦，呢一個咧係喺香港啦，就唔係成日都會食到咯。咁係反而啦，翻到嚟咧深圳呢一邊啦，先可以試到嘅腸粉嚟嘅。咁所以有機會大家都試下，加咗蛋同埋肉嘅腸粉，再整咗個燒賣。啱啱攞咗呢個腸粉咯，好好
雞蛋嘅餐身。哇，係咪好 surprise 咧？食自助早餐竟然有賓利兔出嚟啦，同大家影相啊！因為而家係復活節嘅關係啊，咁所以咧食自助早餐嘅時間咧，賓利兔就會出現啦，仲會咧行去每一台啦，同大家嚟到去影相嘅。食完自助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嚟到 reception， 想睇下啦，酒店會有啲咩活動。咁而家影一影個時間表俾大家睇下啲餐廳嘅開放時間。突然之間喺 reception 嘅隔離，我竟然發現到有人喺度整緊棉花糖啊！原來咧呢啲棉花糖咧係免費送俾住客㗎，只要你排隊就可以㗎啦，而且咧仲可以揀顏色啊、大細添啊！第二日喺同一個位置嘅話啦，我又發現咗啦，佢哋咧係有小丑喺度扭波波俾小朋友啊，所以呢間酒店咧真係好適合親子啊！酒店嘅6樓啦，就有個兒童俱樂部嘅，咁佢哋咧就搞咗個復活節嘅活動，所以啦食完早餐喺5樓，跟住我哋就上咗嚟6樓兒童俱樂部啦。咁呢度嘅兒童俱樂部咧都幾大㗎。首先一入到嚟咧，佢有一個閱讀嘅圖書嘅地方啦，跟住又有啲玩棋啦，各類嘅棋都有嘅，足球機都有。再行入啲啦，就見到有呢一個電子遊戲嘅部分啦，而呢一個部分咧就係需要啦買幣先至可以玩到嘅。而家係復活節假期啊，所以都見到啦，都有幾多小朋友咧就過咗嚟呢度玩嘅。而喺另外一邊啦，呢一個地區咧就係咧會搞一啲活動㗎，咁有啲活動咧就係要額外收費嘅。復活節嘅重頭戲活動當然就係揾復活蛋啦，咁所以咧呢個兒童俱樂部啦就搞咗一個活動咧，就係揾復活蛋嘅。咁咧應該係咧啱啱搞呢個活動啊，經驗不足啊，估唔到咧會有咁多小朋友嚟參加，一個小朋友可能有2個家長帶住，你睇下幾咁墟冚啊個情況。跟住咧個活動咧仲要係去唔同嘅樓層喎，咁變咗咧周圍突然之間咧都湧現咧好大量嘅人群啦。等 lift 啦，又等咗勁耐啦。不過咧，見到啲小朋友啦，揾到復活蛋咧，真係好開心、好興奮嘅。咁另一方面啦，我覺得酒店都好慷慨嘅。咁只要啦小朋友有參加活動嘅話啦，佢都會啦送一啲嘅金幣啦作獎勵俾佢哋啦，可以喺翻呢個兒童俱樂部嗰度玩嘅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咧大人小朋友都皆大歡喜，個個都有復活蛋，個個都有復活節禮物。而家做呢個植物拓印，呢一個話，黃揼就得㗎啦。將個顏色印到去下邊，真係要咁大力啊！可怕嘅事情發生咗啊！突然之間啦，台面呢個玻璃碎咗啊！好彩咧就冇人受傷。聽到現場嘅聲音啦，個個都係好用力咁樣打㗎，而最後啦，當然要職員啦幫我咧收拾個殘局啦，就係咧整好呢一個拓印啦。大功告成！呢一個就係個活動時間表啦。酒店嘅健身室啦，同時都係設喺6樓嘅，咁就係24小時開放嘅，只要用房卡啦就可以嘟到入去噶啦。入去參觀一下呢個健身室啦，咁呢個健身室嘅地方啦係好大嘅，設備亦都好齊全，而且啦採光度亦都非常之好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啦，下晝嘅時間啦一個人都冇嘅，而且啦佢亦都有室外嗰部分嘅，但係我唔知點樣可以開門出到去。再介紹埋啦，喺酒店嘅地下啦有一間啦叫做 V 星嘅酒吧，地方都大嘅，不過啦我哋今次啦就冇時間啦嚟到去食啦。玩齊晒4個活動啦，跟住佢就話咧有件 T 恤送嘅，咁所以而家咧就嚟到1樓佢嘅紀念品部，攞入齊咧4個人啦就可以咧換一件 T 恤係送嘅，就係呢一個款嘅啦，咁啊可以揀翻個啱你嘅 size。作為一間親子嘅酒店，又點可以冇泳池呢？呢一間酒店啦就有一個室外嘅游泳池。而家嚟到游水時間，咁就係去到咧 Heartwork 酒店嘅26樓嘅天台嘅泳池嚟㗎。咁佢嘅 size 咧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一條直線啦。咁至於咧佢嘅水深咧，最淺就0.9米，最深咧去到咧盡頭都係1.4米嘅啫。但係最主要咧啲水係凍㗎，咁所以咧雖然而家你見到太陽好似好曬咁啊，但係咧踩落去啲水都真係凍㗎喎。
呢一個高層嘅泳池咯，係正嘅，只係啲水實在太凍。哇！我哋游水包場啊，即係我哋7個人一齊比。話咁快咧，就喺呢個 Hard Rock Hotel 嗰度咧，就住咗3日2夜啦。今次啦，對呢度嘅住宿咧係非常之滿意噶。咁我今次咧就係透過 KKday 啦嚟到去買呢個 package 噶。咁佢就做咗一個咧好特別嘅優惠咧，就係咧1間房連住2晚啦。咁就係港幣1180蚊嘅。而我咧就係經過 Shopback 啦再買嘅。咁所以咧就再有14% 回贈。咁即係差唔多係講緊1000蚊啦，就可以住到2晚啊。咁咧不過咧佢就淨係得個房間啦，就冇包其他嘢嘅。咁對於今次呢個住宿咧，真係完全冇投訴啦。見到啦，房間都係啦，好大啦，好靚啦，尤其是個浴缸咧係超級正噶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，都可以嚟到觀瀾湖呢一度嘅 Hard Rock Hotel 嗰度試下。因為最緊要啦，佢咧係好近啦，對面就係 MH Mall 啦，而咧就係嗰個觀瀾湖生態園啦，你就可以有嗰個海洋世界啦，又可以滑雪啊、卡丁車，基本上咧全部啦都集中晒係喺呢個酒店嘅附近嘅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條影片啦，記住要訂閱、like、share， 仲可以留言俾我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介紹完酒店，下一集咧就會話俾大家聽喺酒店附近啦，究竟有啲咩好玩好食？大家記住留意我下條片嘅分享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